個啊，你擺把刀出嚟，係啊，呢個啊嘛。哦，呢個。呢個啊嘛。哦，你話向下。唔係啊，勾啊嘛呢個，一勾啊嘛，勾啊嘛。哦。係啊，係咁啊。即係攞人攞背啊，定係邊啊？即係個身啊，定係？唔好攞側，千祈唔好攞側，攞背，盡量攞背。用刀背，用刀背。仲有咧個刀背打咧，唔係講緊你用隻手臂啊。嗱，睇住啊，如果用手臂我開佢唔好噶，用個身，係嘛？呢位一打，咁咪開咯，就係啦。轉上半都轉一半，跟住就俾個滑刀喎。呢度啫嘛，係啊。嗱，記住啊，呢個動作咧，如果你做啱個姿勢，我做唔到嘅。你做一個標準嘅低項勢，你咧，如果你呢啲位打嘅時候咧，我咁樣開唔到㗎。係啊，係要佢作死先得噶嘛！你作死，你把刀擺喺我前邊，咁我先有噶嘛！你唔作死，我冇噶嘛，因為我嗰個距離唔夠遠噶嘛，係咪啊？所以我哋唔做呢個噶嘛。所以呢個動作係講緊，我唔係之前同你講教你咁樣行嘅，見到條友一指住佢嚟，即刻即刻拍開佢噶嘛！一見到佢指過嚟，即刻拍開佢嘛，記唔記得嗰樣嘢啊？跟住佢一掹開咗就點啊？一掹開咗即刻吉佢啊嘛，係嘛？跟住咧，佢把手咧一放低，佢手一放低就咁樣擺嘛。就做呢啲咁嘅唔好，你唔好叫咩啊？即係你唔好見到一放低，哇！跟住諗住即刻衝過去喎，佢就即刻有反應嘅喎。係啊，你一放低行，你一放低嘅時候得啦，咁啊搶咗先機啊！到你有感覺嘅時候，因為你覺得嗰下冇威脅啊嘛。咁但係我已經到你覺得有威脅嗰陣，已經喺呢個手前面啊嘛。係，所以就係同你講呢啲嘢，即係唔好突然間行下一擺即刻拍過去。其實咧好過癮㗎，個動作你一擺。你唔擺咧都冇事啊，其實咧唔會話你擺定咗我走過嚟嘅，而係我同你行就嚟啦。只要你一有個意一擺過去咧，我一撥就開啊，好抵死嘅呢個力係咁嘅一回事。但係如果你見到有距離，你千祈唔好拉佢。即係我見到我咁樣，我唔會咁樣發唔到噶，我死噶啊！所以點解我哋個刀咧係有距離，唔會突然間咁樣。如果你一見到我一放過嚟，即刻撥過去，即刻放過去，咁你講咪有力咯。就係嗰個大家嗰個位，其實就係呢度，佢就可以喺呢度發啦。因為佢實際發呢個位咧，佢只能夠發咁多嘅啫，係啊，但係呢度就冇噶，係咪啊？再呢度冇噶，係咪啊？因為呢個力係點嚟？呢個位係咁樣嚟，睇住啊！當槍唔係呢個唔係槍嚟嘅，即係你拍啊嘛，冇個身勾。其實呢個係勾嚟嘅，呢個係勾嚟嘅，呢個係勾嚟嘅，所以我強調呢個唔係拍。嗱，拍係點樣咧？嗱，拍係點咧？嗱，教你拍係咩咧？拍咧就係嗰種叫咩啊？劍經嘅打法。拍係點樣咧？腹呢下真係拍啊咁啊！腹啊嘛，唔係都唔係靠手力嘅，係啊。如果靠手力係咁啊，有冇覺得我虛啊？冇力啊？我唔係噶，靠到啊！唔係靠手力噶，手力佢第一下都即刻話冇乜嘢，係啊，佢有 sense 啊，即係佢好強，佢知道我邊下有邊下冇，係啊。呢下講緊係咩啦？腹就打啦，呢下就唔同啦。但係我哋講緊呢個咧，因為你腹呢個咧，你就做唔到劈呢個噶啦。但係你要做劈呢個咧，勾過嚟打嘅，因為你呢下咧勾上嚟嘅時候，你就抽起咗嘅。有分別，係啦。但係頭先你講下打殺咧，就係劍經打法，係啦。劍經打法咧，唔好攞開頭，唔好用刀學，攞支棍學，攞支棍學完先掉落去，係啦。因為棍咧係即刻做到呢樣嘢嘅，棍咧好明顯㗎，直情咧我揸住呢度，因為棍咧佢係咁樣揸嘅，棍係咁樣揸嘅，打晒咩喎？睇到，睇唔睇到？再嚟。拍出嚟，腹打係嘛？縮試下，你感覺下先知嘅。棍就反而可以。棍梗係要開㗎啦，棍點會？唔係啊，其實點解咧？你要記住一樣嘢咧，我唔係成日同你哋講嘅，點解我哋唔做呢個啊？點解我哋唔做呢個？慢啊嘛！慢啊嘛，交叉咗啊嘛，但係棍唔係啊嘛，棍係
揸中間噶嘛，棍係揸中間噶嘛。如果你揸到呢度咧，你就會咁樣揸 ，OK， 係啦。但係咧，我哋都會咁樣揸嘅嗱，睇住啊，你擺把嘢出嚟，睇住啊，開嗱咁喺度啊。我第一下嚟嘅時候咧，我就唔係呢度打嘅，睇住我覆，見唔見到？跟住支棍就揸成點啊？轉咗位㗎啦，擺喺度嗱，睇到啊？見唔見到隻手嚟喺度啊？嗱，打嘅時候就點啊？就係乜？支棍係喐㗎嘛，刀都可以喐嘅，即係話咧，我哋呢啲位一冚完，呢啲位就轉咗㗎啦嘛，冚，見唔見到啊？走咗㗎啦，我隻手嚟咗呢隻㗎啦，呢個。轉手嘅意義梗係大啦，轉手你可以順手，可以陰手，呢啲位我呢度打完，呢度轉，我就可以呢啲打嘛。即係我哋初頭自己冚到冚呢邊，仲有呢邊冚啊嘛。係啊。呢邊嘅話都係咁樣拉翻上嚟，呢個咁樣冚啊嘛。但隻手冇換嘅喎，其實我都需要換埋啊。開頭唔好諗咁多嘢，開頭就係呢邊做完呢邊做。後邊咧最完美咧係你任何時候你想做乜都做乜就得㗎，冇錯啦。即係嗱，譬如咧你要記住一樣嘢，如果你永遠係打右手嘅，你會發覺有啲動作就有左冇右，有啲動作有右冇左嘅，啊，即係好似我哋係呢個，我做抹刀就一定係咁樣做㗎啦，係咪啊？因為我用右手嘛，係啊。好啦，但係如果我做呢個，咁我就可以點啊？我咪左手抹刀咯，吹啊！但我右手我抹唔到刀噶嘛，右手只有咩啊？攔腰嘛，左手抹啊嘛，即係左邊抹啊嘛，因為講緊有右手嘛，係啊。但係我唔理啦，我呢度一攔腰，呢度就抹，吹咩？你完全唔知我打緊乜，就係咁啦。因為你完全冇見過用左手，而我就係左右啊！我成日強調我係左右仔嚟嘅，就係咁啦。所以同我玩咧，你哋要小心啲。即係咧，我淨係同你玩右手咧，唔好覺得我淨係識打右手，係啦。同埋唔好淨係識打陽手。OK，呢啲位一打完，呢啲位就已經可以落㗎，係嘛？再可以呢啲位落㗎，係嘛？呢啲位都可以去㗎，呢啲位又可以去㗎，係嘛？即係放過嚟都可以去㗎，係嘛？呢啲位可以走㗎，你唔使理佢嘅，基本上好似支棍咁打就得㗎。總之就係唔好劏前面，劏後邊，係啦。所以點解佢哋以前嗰把嘢咧，嗰個吞口位咧係去到呢度，吞口即係個包筒位啊，1尺嘅吞口啊，係啊，佢哋叫吞口。吞口即係有個好似個龍口咁樣伸出嚟嗰嚿嘢咧，啊，就係咁嘅概念。我哋後邊咧2路瞄都淨要求你係打呢個嘅，一打完呢度去，跟住轉過嚟打完呢度去。打完呢度去，打完呢度去，見唔見到變咗左手？就係要練呢啲嘅，係啊，呢度嚟，見唔見得？我教你哋呢個，見唔見得？見唔見得？左手啊，見唔見得？就係呢個，要出埋把聲㗎，嗰個聲唔出咧，係你唔 hit 嗰聲咧，佢真係唔去嘅，真係好鬼抵死。即係你啲位走上嚟咧，你一 hit，跟住佢就會上嚟，因為嗰個氣係提嘅。所以我有啲動作可以唔出聲嘅，但係有啲動作我唔可以唔出聲嘅，唔出聲真係打唔到嘅，係啊，好似撇住，頂唔順，一個啖氣谷唔到上嚟啊！但係 hit 跟住就上到嚟啦，就係咁啊。但係總之就係兩隻手都打 ，OK，總之就係兩隻手都打。